Hello，我叫做張善，你叫咩名？我叫 Dixon，我係嚟自香港嘅。佢叫張佑，我哋都係嚟自香港嘅。咁你係踢邊個位啊？我係踢後衞嘅。哦，咁你有冇特別中意嘅台灣小食？台灣小食啊，臭豆腐咯。好，我哋有個遊戲想要請你同我哋一齊玩。好啊，呢個係一個配對嘅遊戲。呢邊呢，我哋就擺廣東話，跟住呢邊擺中文同埋英文。咁想請你配對一下。點配對啊？要就係譬如話呢個鍋裏嘅話呢，就會係咁樣將呢個鍋裏擺上去咁樣。好。好勁喎！已經啱咗2個、3個、4個，全部都啱晒。好嘢！好勁！跟住我哋有份禮物要送俾你。多謝。